哋交俾田生咧。我想問下，點解你會咁打扮嘅，咁有型、咁應節嘅？揾嚟揾去呢頂帽最暖啊嘛，我怕凍啊嘛。唔係，我今年啊，你知我今年大生日啊嘛，我係屬老虎啊嘛。咁你估我係32咧，定係48咧，定係60咧？24。大家估下，我估係12歲咋。我哋今日上嚟行 catwalk 打扮嘅都係得個10零歲或以下兒童嚟㗎，係咪？咁我想田北辰先生咧咁難得嚟到，就同我哋講多幾句好嗎？難得我哋平時都係喺電視度見到佢咋。冇咁講，各位街坊你哋好，今日非常之高興可以嚟到呢度做今晚嘅 catwalk show 嘅評判。咁因為我係評判嘅身份咧，我要着得市正啲嘅。咁我又怕凍啦，今年係虎年啦，咁我戴埋呢頂帽。咁咧，我其實已經睇到有幾個好有潛質嘅參賽者㗎咯喎。咁正話有啲同我特別友善嘅，我就會加分俾你哋。唔睬我嗰啲咧，我就唔知啦，我要睇睇先。咁咧就我做時裝嘅。咁就對於行 catwalk 咧有少少嘅認識，咁所以你哋一陣間咧就自然唔好扭嚟扭去嚇，最緊要自自然然。嗱，望住我笑，邊個笑得最好嗰個、最靚嗰個，就多數高分㗎啦，知唔知？咁俾我試下啦喎。報名㗎，幾大膽啊！見到大家玩得開心又幸福。咁佢哋咧就係江慧圈嘅拍員，其實咧佢哋原本咧係個人組，媽咪又係覺得親子好啲喎，咁調咗上嚟親子組嘅。呢個係幾百年前嘅，幾百年前嘅，今日呢個係腰板老婆嘅，大家留意下對馬。呢個係南花超人，但其實扮機械人嘅。fans 啊，仲要。由頭到尾都冇笑過，不過就好做得好似啊，所以都唔使，其實唔使聽評判講啊。